一個女仔獨遊伊拉克第2集。The camera is here, come on！ 我哋要出發位於薩曼拉嘅 Maliwaya Tower。出發前呢，食個早餐食飽啲，一陣間呢先至有力氣同人哋講價。酒店嘅早餐呢都係偏向簡單嘅風格啦，雖然唔係話好多款啦，但係咧都食得飽嘅。呢個咧蘿蔔味嘅 jam 咧真係我都唔知形容係乜嘢味道。食飽咗之後咧，就又去呢個 Alawi 嘅巴士站嗰度咧揾 share taxi 啦。咁今次咧就好多啦，因為有一個識講英文嘅 staff 啦，就可以幫我揾到一架比較理想啲價錢嘅車。喺講嘅途中咧，佢哋以為我影佢哋啦，跟住咧匿晒我後面。我同佢哋講咧，我自拍緊，我真係笑死我。開車之後大概1個半鐘，我哋就可以見到 Maliwaya Tower 啦。Maliwaya Tower 咧又稱為光塔啦，每年都好多人嚟呢度參觀嘅。佢係位於薩曼拉大清真寺入邊嘅一個宣禮塔啦，每年咧都吸引咗好多遊客嚟呢度參觀。而 Al-Maraya 咧本身咧都係有螺旋形嘅意思啦。咁呢個螺旋狀嘅塔咧有別於我哋平時喺清真寺入邊見到嘅方塔，而佢個塔身咧本身都係有一條樓梯係可以行到去塔頂嘅。當時咧率領祈禱嘅 Imam 咧就喺呢一度號召信徒誠心祈禱。清真寺咧已經係喺呢個歷史戰爭嘅時候咧已經俾人炸咗噶啦，咁咧就淨係得翻個外牆嘅啫。咁而家你見到個宣禮塔咧個頂部咧都就俾人炸過嘅，但係都仲係保存得好好。我去到嘅時候咧係一個關閉嘅狀態嘅，咁但係警察咧就放咗我入去啦，可以影幾張相。如果你哋有機會入到去睇咧，其實入邊好靚嘅，就係咁樣。我有睇到過有啲人咧可以更加接近個塔啦，甚至乎可以上到去個塔頂嘅。咁呢啲咧就真係要靠運氣啦。參觀完之後咧就可以去翻呢一個站啦，揾翻 share taxi 或者係巴士咧翻返去你嘅城市。巴格達嘅日落咧真係好靚啊！伊拉克人咧更加係呢度主要嘅亮點啦，個個都好願意幫助人嘅。我覺得其實戰爭咧就唔係代表一切，唔係代表呢度嘅人民嘅。我希望咧大家可以嚟呢度感受一下，認識多啲當地嘅文化。由於我都入唔到去，所以咧都影唔到太多俾大家睇，但係都好感謝大家咧睇到嚟呢度最後，我會不斷更新咧我喺伊拉克去過嘅地方。多謝你哋嘅支持。